睇住啊！你個老友而家走咗啊，咁你一個人有咩打算啊？阿 Pat 唔淨止係我老友啊！嗰層樓就俾咗爸爸媽媽咧嚇，係咪驚住我咁？其實都會覺得你唔會咁做嘅。係，但係都係15、16咁樣嚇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啫。緣和分，假與真，有時亦要講運。聚與分，哪知可會合襯 ？At least she didn't lose her trust in Pat. Last night, an audience asked me, "Are you angry with her?" I said, "Well, yes, of course, in the very beginning, because I did throw the yellow roses. That's her favorite. But then in the end, there was no hate, for sure." 總有多少教訓？咁問翻導演啦，我見到咧有個最初阿 Pat 拎住個貓貓袋啦，跟住阿 Angie 又拎個貓貓袋，又有大頭啦個貓貓袋，有冇咩特別含義或者個貓貓袋有咩意思嘅咧？其實就想講咧，佢哋因為有一個好長嘅 history 啦，已經一齊住咗好多年，咁係曾經養過貓嘅，其實兩隻貓一隻狗嘅，呢個就係佢哋嘅歷史嚟嘅。咁有一隻貓死，即係已經一隻貓都14年啦，當死咗，跟住係養隻狗，隻狗又11年啦，咁然之後跟住再養一隻貓咁樣樣，即係就代表咗佢哋已經唔再養啦，因為已經養過幾隻寵物已經死咗啦，咁樣樣，咁所以咧就有佢哋嗰啲標誌嘅嘢喺度，佢兩個都好中意貓嘅，咁我哋就想用呢一樣嘢咧，係設定咗佢有一個 history 喺度咁樣樣。因為我媽一路都養好多狗，佢係由好細個就已經開始養狗，有成6、7、8隻狗咁樣。咁去到上一隻我哋叫 Sweetie 啦，嗰隻西施，佢走咗之後咧，我媽就唔想再養。即係我12歲翻嚟，佢嗰陣時應該13歲，大我1歲。總之我一出世佢就已經喺我生活裏邊啦，所以我就冇好好咁珍惜佢。坐飛機翻嚟啦，咁佢又老，佢又細膽喎。同埋佢係嗰啲唔吠嘅狗嚟啊，好乖嘅呢隻狗。但係我哋知佢喺嗰間房裏邊，但係我哋入唔到去，我哋係好激動。即係我媽咪係好驚，因為驚佢出事。我之前喺度踢嗰棟門啊，諗住踢開，咁我即刻俾阿媽鬧啦，唔可以咁㗎。咁卒之佢出翻嚟係見到佢嘅籠係，哇！即係賴晒屎咁樣，咁佢好驚，佢仲嬲咗我哋添。咁嗰段時間咧，我哋帶咗佢翻屋企啦。未有工人啦，咁我就開始帶佢落街啦，我就開始同佢越嚟越 close，一路照顧到佢走咗之後咧，我先識得唔捨得咯。即係佢病嗰陣時，我都仲覺得冇事嘅，但係可能細個唔識啦。咁去到佢走咗之後，我就發覺我真係唔係好夠錫佢以前，尤其是細個，甚至乎會有少蝦佢，即係小朋友唔識嘢咁樣。其實之後我一路都想養翻狗，但係我媽就覺得好傷心，咁我哋冇養到咯。但係我一路都想嘅，因為你真係要好照顧佢，佢好需要你，即係狗真係超級需要你。反而我以前好唔中意貓，我越大就越想養貓。即係相處裏邊有冇學到啲乜嘢？係我學到嘅嘢係佢走咗之後我先學到，就係我嗰個唔捨得，我嗰個掛住有個小動物喺屋企，佢唔識講嘢嘅，但係佢會感受到你，佢知道你孤獨寂寞嘅時候，佢會走過嚟陪你。去到佢好老嘅時候，可能好多嘢煩，即係入咗嚟我間房，佢賴屎啊，或者係佢餵佢食嘢，佢唔係好睇到。佢去到後尾已經有少少麻麻地，但係你會點樣去照顧佢啊？嗰個愛心咧係我喺佢度學翻嚟。咁所以之後我好想將呢一份愛心，將呢一個關心去擺喺另外一隻小動物度，但係就係未有機會。